有啲女仔一直條愛情路都唔係咁好，唔好話有冇人追，揾條友出嚟嘗試下發展都冇。而呢啲女仔外表通常都正正常常嘅喎，原因係佢哋一出世就自帶一種趕客技能——黑面。而最唔抵嘅係呢啲女仔唔係有心黑面，而係佢哋唔笑個樣，望落去好似黑口黑面，就好似有啲男士唔笑個樣好惡咁。呢啲女仔好陰公豬。公司有個男同事本身對你有啲興趣，但見到你成日黑口黑面，佢唔敢過嚟約你。喺個活動度有個男士想認識你，但見到你個面口，佢唔敢過嚟撩你講嘢。到你有機會同個男士約會食飯啦，你又俾人覺得你黑面，咁樣就算有第二次約會都唔會有第三次。如果你係呢種女士，而你又係單身，一定要改咗佢。方法好簡單，你唔笑個樣似黑口黑面，咁你咪笑多啲，做個開心樂觀嘅女仔咯。嗱，唔係討好男士，而係令自己變得吸引。多笑容嘅女仔係好吸引。從前一笑泯恩仇，今日一笑唔黑面，記得啦。